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am 哥哥 Edmonton 房地產經紀。大家好耐冇見啦，因為我放咗個幾月假，四周圍去玩，咁俾自己叉電啦。咁今次一翻到嚟呢 Edmonton 又凍翻喎。本來呢就跌到去升翻上去大概0度左右，依家又跌翻落去-10幾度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呢，我啲人同你介紹下，今日一定係有間好嘅屋，我先同大家嚟呢度拍片嘅。咁呢間屋呢喺 Edmonton 嘅南區Covenant 呢個區嘅，咁附近咧都有好幾間 elementary school， 咁啊由 K 即係幼稚園至到去9年班都有嘅。咁另外就係如果呢度咧去Andy Handy 嗰個公路啦，或者出去2號公路落 Calgary 啊，去機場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5分鐘之內就可以去到。另外其他超市啊配套嗰啲咧，都係5至10分鐘車程咧都可以去到噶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周圍嘅環境先，因為真係好凍啊！從正門行到入嚟呢，大家會經過咗呢個書房啦，跟住先去到客飯廳嘅。咁其實呢間屋呢個室內面積呢就接近2300尺，佢個樓齡呢係2021年嘅。咁除咗剛才見到個書房之外呢，其實樓上仲有成4個房㗎喎。咁個廳對住個湖景啦，非常闊落。咁擺張好大張嘅圓台喺個飯廳度都冇問題啊。從呢一間屋個位置呢，去附近嘅超市配套呢，揸車大概5至10分鐘到啦。最近嘅大統華呢，我相信都唔使20分鐘嘅。South Edmonton Common 呢，我諗12分鐘呢揸車就去得到噶啦。樓上有個 bonus room 啦。咁其實佢4間房都幾大間嘅。咁點解都揀呢間屋拍俾大家睇呢？其實呢間屋呢，以佢嘅售價嚟講呢，4個房，樓下仲加個書房，而且樓齡呢都仲好新。而喺 Edmonton 嘅南區嚟講呢，其實佢嘅價錢呢唔使70萬呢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呢間屋呢，其實仲有個 walk-out basement 嘅喎，所以其實個售價呢都真係好吸引嘅。唔知大家覺得呢間屋點呢？如果對呢間屋有興趣，或者對 Edmonton 嘅房地產資訊想了解多啲嘅話，歡迎你隨時私信俾我，記得 like 我呢條片 ，share 俾你朋友睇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！拜拜。